Well, this morning's films are three highly popular Cantonese programs from Radio Television Hong Kong. International success.就6幫板，情形點啊？就呢件係女屍嚟嘅，就今朝早咧係6點幾發現，而家驗屍官已經驗緊㗎啦。請下心啊，睇有咩線索同埋目擊證人啊。OK，Yes sir。你係呢座大康間係嘛？係啊，係咪你報案㗎？係就係，不過唔係我發現先㗎，邊個發現先？垃圾婆啊！大早我以為死貓死狗嚟嘅，咁我就打開個紙盒嚟睇下啦。哎呀，原來係人嚟嘅。咁你點會諗到係死貓死狗咧？咧，依間係獸醫診所啊嘛，周時都有啲死貓死狗抌喺度㗎。咁你有冇鬥過個屍體啊？大吉利是，我冇啊，我掂都冇掂過佢啊。劉醫官啊，情形點啊？呢個女屍死咗有一段時期嘅，有咩特別發現啫？呢度現場又唔好方便，翻到去殮房我再詳細檢驗。係唔該晒後啲，喂，冇俾㗎，冇俾啊！嚟，首先要知道死者嘅身份。阿平去檔案室抄定失蹤少女嘅 file， 死者相相一 send 到就喺車車，你再去現場睇下仲有咩線索。知道。你同埋阿生去追查紙箱來源。OK。兄弟，差人，呢位我哋沙展，有啲事想請教下你嘅。兄弟，想請問你最近多唔多人買呢種喜立牌20轉電視機咧？梗係多啦，啲人買翻上大陸噶嘛。啲顧客嘅地址你哋會有記錄噶啦嘛，係嘛？梗係有啦，廣州啊、新會、佛山。你哋係咪直接同佢寄上去嘅？梗係啦，而家邊有人咁笨捧住咁大嘅電視機去逼火車喎？呢個受害嘅少女年紀咧係17、8歲到，佢嘅身份咧仲未可以確定。如果大家對於呢宗案件有咩資料或者線索知道的話咧，請馬上打電話通知我哋。我哋嘅熱線電話就係香港277-177。而家呢單 case 咧，我哋撥咗俾總部直接處理。
呢位咧就係我哋嘅 Chief Inspector Mr. Bear， 佢會同我哋大家一齊做呢單 case 㗎啦。我知你哋好辛苦，但係冇辦法，因為我哋要盡快破案。Mr. Look, carry on, please. Yes, sir。根據我哋搜集落嚟嘅資料咧，我想同大家講講，死者咧就叫做何小麗，今年18歲。根據驗屍報告咧，死者呢係俾人喺後邊用前臂箍頸窒息而死。咁遇害嘅時間大概係由下晝6點至晚上11點半鐘左右。咁死者喺第二朝早咧就俾一個垃圾婆咧發現喺現場附近嘅一個紙箱裏邊。當時呢個屍體咧全身赤裸嘅。咁驗屍報告證實啊，佢仍然係一個處女嚟㗎。同時發現佢嘅左腳趾尾咧有俾辣雞辣過嘅痕跡。咁經過我同阿 Mr. Bear 大家研究過，由於死者俾辣雞辣過，好可能咧係喺一處工場遇害嘅。家姐嗰日臨出茅之前，仲叫我同細佬俾啲心機做功課嘅。咁佢有冇話低去邊？係要翻夜學。咁佢同平時有咩唔同咧？冇乜嘢唔同啊，都係。喺我哋同死者嘅家人傾過之後，只能夠搜集到3點重要嘅資料。第一點咧，死者遇害嗰日喺屋企嘅舉動同平時冇咩特別。第二點咧，死者出街嗰陣時係着咗件白色短袖 T-shirt、藍色牛仔褲、白色波鞋，攞住幾本書同埋一個筆盒。第三點咧，佢離開屋企嘅時間係大約下晝5點45分左右。佢喺樓上住。喺樓上住啊？咁嗰日你有冇見過佢啊？嗰日就唔多過眼，不過平時都係着呢套衫出街。識咗7、8年㗎啦，我哋以前係好同學，不過到Form 21年，佢就轉讀夜校啦，因為佢要幫屋企手做嘢。咁佢平時有冇同飛仔來往嘅？唔會㗎，小麗個人好純品嘅，連男朋友都冇㗎。你咪話過佢俾個電話你嘅，你諗清楚佢講過啲乜嘢？佢喺街打電話嚟㗎，匆匆忙忙冇講過啲乜嘢啊，就係話佢而家喺電車站附近等我，叫我即刻攞隻唱片俾佢喎。佢幾多點鐘俾電話你㗎？大約6點半啦，不過我即刻落樓都見唔到佢，咁樣我等咗半個鐘頭先翻上樓。你記唔記得你幾點鐘去電車站嘅6點7個字左右啦。嗯。請你坐入個思想裏邊。嗱，大家都見到啦，一個人搬呢就搬唔喐，2個人搬呢就紙箱就變形。我哋曾經試過將呢個紙箱放喺車尾嘅行李箱嗰度，但係大部分牌子嘅車尾都閂唔埋嘅，俾個紙箱頂實。如果竇入去車尾嘅蝕位呢，多數車門都唔夠大，夾硬收入去呢，紙箱就會爛。如果由貨車運過嘅話，個屍體必然有受過震動嘅痕跡。但係我哋檢驗嘅結果呢，完全冇一啲咁嘅跡象。就算兇手有車，都會車出荒山野嶺，絕對唔會擺喺大街大巷。我哋嘅結論係死者喺現場附近被人殺死啊！所以我哋要馬上喺現場附近做一個地毯式搜查。呢度呢就係紙盒藏屍嘅地方，呢邊呢就係金寶沖印公司，豪利大廈呢度。呢度係依雲獸醫診所，隔離就係亨利雪糕公司。呢邊係馬達餐廳、順良酒店。小姐，我係差人，唔該你開門。咩事啊？我哋循例搜查咁嘅啫。請問邊位係負責人？請跟我嚟啊！陳經理啊，有差人揾你啊！哦，陳經理係嘛？好啊，好啊。哦，我係程沙展。啊，沙展。就有啲嘢想請教兩位。有咩指教咧？就先幾排咧，外邊發生咗一單紙盒藏屍案啦。相信你哋都知啦。係。我而家就想睇下兩位認唔認得個死者，有冇印象咁啊？冇喎。
咁個紙盒咧，見過冇？都冇見過啫。哦，咁樣。係咧，你哋鋪面好似唔覺得有電話咁啊？係啊，我哋特登唔裝喺出邊，費事啲人嚟借電話阻住做生意啊嘛。咁好，麻煩晒。唔好咁講，唔送咯喎。好，唔係。你喺門口等等我，一齊。啲工場平時冇人開工嘅咩？一時時啦。如果出邊鋪面嗰啲汽水櫃壞咗，嗰啲師傅就翻嚟工場修理㗎啦。呢度都架生幾齊全啦，方便開工啊嘛。呢個鋪頭總共有幾多職員度啊？除咗我之外，有一個文員、一個女會計、一個女店員，仲有一個清潔女工添。幾點鐘收鋪啊？夜晚10點，但係日班嘅職員6點鐘就走㗎啦。另外一個職員當夜班，直到收鋪為止嘅。夜晚就得佢一個人當班？係啊，佢每晚由6點當到10點，夜晚係得佢一個人睇鋪。佢叫咩名啊？呢啲係咪唔會喐佢啦？呢啲。好啊。但呢啲條現場好多呢個，啲電線嗰啲膠皮，記低佢。記低佢。經理，阿堅，你翻嚟啱啦，呢位陸幫辦想同你傾下。你喺亨利公司當夜班做啲咩工作㗎？睇住鋪面同啲閒帳嘅散紙。嗰晚多唔多人幫襯？同平時一樣。你睇清楚呢張相，呢個女仔嗰晚有冇嚟幫襯過，或者有冇嚟借個電話？冇，我未見過呢個女仔。有冇見過呢個紙張？都未見過。嗰晚有咩特別事情發生過？冇咩特別。幾點鐘收鋪啊？嗰晚？同平時一樣，我10點鐘先走。收工之後去邊度？翻屋企。陸幫辦啊！今日喺工場揾到嗰啲證物非常可疑，我哋準備 check 清楚嗰啲證物嘅纖維同埋佢嘅形狀結構。之後先再通知你啊！你記唔記得嗰晚李先生幾點鐘翻屋企啊？11點零啦，佢晚晚都咁夜翻㗎啦。哦，嗰晚翻屋企，你覺得佢有咩特別冇啊？咩唔特別？譬如話有啲緊張，或者係心不在焉咁。冇。佢嗰晚翻屋企係咪就換衫瞓覺，抑或再做過啲咩冇啊？邊有咁早瞓啊？佢翻嚟先食飯。哦，咁夜食飯嘅咩？佢係咁夜收工啊嘛。呢兩張咧就係紅外線光譜分析圖表，呢張咧就係喺屍體身上所發現嘅塑膠碎屑嘅圖表。
而呢張咧就喺工場所發現嘅塑膠碎屑嘅圖表，兩者咧係完全一樣嘅。呢一堆咧就係放大咗9倍嘅防火板碎屑，而呢一嚿咧就喺死者身體上面所發現嘅，呢啲就喺工場度所發現嘅，兩者係完全一樣。呢啲就喺死者頭髮上面所發現嘅粉紅色塑膠，而呢啲咧就喺工場度所發現嘅，係完全一樣嘅。呢一啲咧亦都係放大咗30倍嘅銅線。呢一粒咧就喺死者身體上面所發現嘅，而呢一啲咧就喺工場度所發現嘅，亦都係完全一樣。呢兩嚿咧就係放大咗9倍嘅麻繩。呢一嚿就喺死者嘅屍體上面所發現，而呢一嚿咧就喺工場度所發現，亦都係完全一樣。我哋喺附近工場揾嘅物件，有冇同呢啲證物有相似嘅咧？冇，我哋好小心 check 過晒㗎啦。只有喺亨利公司嘅工場先揾到呢啲碎屑係完全一樣嘅，即係話死者嘅屍體係曾經接觸過嗰間工場，甚至可能喺嗰度遇害嘅。所以我提議，我哋只係去間工場度做一次徹底嘅搜查。你馬上帶幾個伙計去逮捕凌永堅翻嚟。好。你記唔記得嗰晚有冇人借個電話？冇，就算有都唔會借俾佢。點解咧？我驚啲飛仔炸地或者電話入嚟打劫。咁嗰晚有冇朋友揾過你？有冇行開過？冇，我一直都係留喺鋪頭裏邊夠鐘先走。你嗰晚有冇留意到有啲特別嘅人出入？冇乜留意。有冇聽到啲特別嘅聲音？我淨係聽收音機。嗱，你諗清楚下。嗰晚6點零鐘，有冇一個女仔嚟借個電話打？我都話冇。你嗰晚幾點鐘收工㗎？10點鐘。你有冇發覺路邊擺咗啲咩喺度？唔覺眼。你再睇清楚呢2張相啊！究竟有冇印象啊？我從未見過呢個女仔，亦未見過咩紙箱。當紙盒藏屍案發生之後，警方曾經一度毫無線索。後來兇殺組探員大舉出動，到案發現場作過一次地毯式嘅搜查，就喺一間雪糕公司嘅工場發現咗一啲證物。經化驗後，證實同死者身上發現嘅完全相同。由於死者嘅遇害時間係晚上，所以雪糕公司嘅夜班職員凌永堅就會成為本案嘅主要疑兇啦。頭先醫生同你驗過，話你右腳有傷痕，你係點整親嘅？啊？係先幾日食完晏，同工友踢波整親。我腳掃埋去反應池度咪領嘢咯。呢啲係咪食完晏晝飯就嚟呢度踢波啦？係嘛？落雨咪嚟咯，幫助消化啊嘛。
凌永堅係咪好中意踢波㗎？呢排見我哋踢得咁過癮咁啊，踢埋一份啦。你哋同凌永堅係咪好熟㗎？熟啊，唔係好熟，不過人都冇乜點嘅，平時做啲嘢上嚟幾搏命啊，不過鼓氣啲。我認得你哋。我想麻煩你再講清楚你先生嗰晚放工翻嚟嘅情係點啫？你哋啲人都唔怕氹㗎，問嚟問去，我老公而家俾你哋韞住啊！你哋中意問就問到佢夠咯。林太，手續上我哋一定要咁樣問㗎喎。嗰晚佢咪11點零鐘翻嚟咯，我哋落街食麵，食完麵翻上嚟，咪沖涼瞓覺咯。你咪話你先生嗰晚翻嚟食飯嘅？我冇煲飯咪落街食咯，好出奇咩嗬？翻嚟行下。經過我哋先後調查過凌永堅日頭班工友、人事主任、親戚同埋佢太太，似乎冇咩頭緒，但係對佢呢個人嘅性格同埋背景就清楚咗好多。凌永堅係一個沉默內向嘅人，佢識咗譚美雲1年就結婚，婚後生咗一個 BB。佢哋一家人喺柴灣租一層樓嚟住，另外分租一間房出嚟。由於佢日頭喺觀塘做文員嘅薪水唔係多，所以夜晚又喺亨利公司度兼職。你平時最中意係乜嘢？聽收音機。最憎呢？嗱，呢度啲數啊，你又盡量做晒佢。通常我哋將啲小動物同病人放埋一齊，就睇下病人係善待佢哋啊，定係虐待佢哋。由病人嘅反應呢，我哋可以睇到佢嘅精神狀態。你唔好睇我咁老，我都有記性嘅。我朝朝去行山，你後生仔呢就冇我咁精神。我見到個紙箱呢，我實係記得嘅。嗰個紙箱呢咁大個，追好多嘢嘛。我哋 check 過好多次啦，個紙度揾唔到凌永堅嘅指紋。呢啲係你嘅財物，你點啊？啱唔啱數？啱啦嘛？嗱，喺呢度簽個名，簽個名。喂，其實呢條友係最可疑嘅，咁你又揾唔到證據啊，焗住放咗佢。冇辦法啦，又冇目擊證人，暫時又揾唔到證物。我哋都盤問咗好多次㗎啦，睇嚟佢好冷靜，唔似係佢作案。
而家睇嚟，何小麗呢單 case 都幾棘手啊！咁唔係，今朝大老細仲打電話翻嚟，唉，大老細詐型都冇辦法㗎，根本我哋已經盡晒力㗎，係咪？我老婆仲鬼晒咁嘈，話我晚晚都唔翻屋企食飯。總之呢單嘢認真麻煩，又冇指紋，又揾唔到目擊證人，工場揾唔到死者衣物或者遇害嘅痕跡。喂，嗱，而家我哋懷疑凌永堅呢就係殺人兇手嚟啊！冇錯。但係諗落佢冇殺人動機㗎喎。係啦，我跟蹤佢幾日，唔覺得佢有咩唔妥啊？喂，呢單友仔會唔會日做夜做，精神有啲問題啊？會，你有冇睇 report 㗎 ？report 上邊寫得好清楚啦。經過精神病醫生檢驗結果，佢一啲精神病都冇，十分之正常。阿堅呢份人好怕老婆嘅，不過又難怪㗎。佢個老婆啊，又惡又懶㗎，周不時無理取鬧咁嘅。我交遲咗一日租啊，都俾佢追到我哨啦。唉，我淨係睇佢個老公唔抵嘅，日捱夜捱，半夜三更翻嚟，周時都冇飯食啊，仲要替 B B 洗尿片添。喺分區搜查工場之後，我哋化驗到125種碎屑，同死者身上發現嘅係完全一樣。呢啲呢就係其中嘅油漆樣本。C 喺屍體度發現 ，B 喺工場發現 ，A 呢就喺紙盒度發現 ，B 喺屍體發現 ，A 喺工場發現 ，C 呢就喺紙盒發現 ，B 就喺死者嘅屍體度發現 ，A 就喺工場度發現 ，B 喺屍體發現 ，A 喺工場發現。唔該，你幫我唱啲碎紙啊！而家啲毫紙真係矜貴㗎嗬，可唔可以借電話我打下？我真係有啲緊要事㗎。我啲 friend 嚟啫嘛，小學㗎啦，冇理由嘅。阿丁啊，不如飲杯茶先啦。接落嚟先。差唔多快啲。好，就打俾你啊。唔該啊。喂，老闆啊！揾邊個啊？我哋係差人，唔該你開開門啊！阿生，你搞掂㗎？Yes sir。你啊，幫你丁醫官攞啲衫出嚟。係。你睇下衫架度有冇其他衫添？Yes sir。對唔住啊，凌太，我哋而家要搜查你間屋，呢張係我哋嘅法官簽嘅入屋搜查令。
老 Sir， 仲濕濕地嘅，攞埋嚟啊！老 Sir。日嗌夜嗌，半夜三更翻嚟，周時都冇飯食啊！仲要替 B B 洗尿片添。阿堅啊，乜你未唞咩？係啊，洗埋啲衫我瞓㗎。哦，俾你先。阿堅啊，你咁搏命都要顧自己身體先得嘅。陸 Sir， 陸 Sir， 諗緊乜嘢？冇咩諗。陸 Sir， 今晚都唔出到幾夜嘅，沖你咖啡睇下神好嘛？喂，我係。好，我馬上嚟。有結果啦。你睇緊嘅咧就係死者右手上面指甲所留低嘅纖維，同埋疑兇衫上面所剪低嘅纖維，呢兩種纖維咧係完全一樣嘅。He is speaking. Yes, Mr. Lowe. Yes. Yes. I'm coming now. Yes, sir。而家請你瞓喺地下，除你嘅帽，除你嘅鞋。根據我哋所得嘅科學鑑定資料，女死者係喺呢間工場嘅呢個位置被殺。個辣計啱啱可以接觸到死者嘅腳部。我哋仍然未肯定知道疑兇嘅動機，但係照推測，死者可能係嚟借電話或者買雪糕。疑兇試圖調戲佢，女死者就反抗或者逃走。兇徒於是用手臂箍住死者嘅頸部，同埋揞住佢嘅嘴，唔俾佢叫。但係一時用力過度，就殺死咗佢。後來經過4個幾鐘頭嘅考慮，兇徒除咗死者身上嘅衣物嚟到消滅指紋證據，然之後再用辣雞辣死者嘅腳趾尾，故意造成假線索，等警方以為呢件案係一個色情狂所為。我哋可以肯定咁話，呢啲都係假局嚟啫。跟住，兇徒就揾到一個空紙箱，可能係喺現場附近成和道嘅垃圾站揾到嘅。佢就將死者擺喺箱裏邊，然後將佢棄置喺獸醫診所門口，希望人哋會當係死狗或者其他嘅死動物，而原封不動咁運去垃圾爐焚化。
咁時候，佢同平時一樣翻屋企，為咗免太太起疑心，佢喺路上已經將死者嘅衣服同埋書簿抌咗啦。咁亦都有可能將呢啲衣物抌咗喺城河道嘅垃圾站嗰處。DC, bring in the television box, please. Yes. Noi King， 請你起身，坐喺廁所入邊啊！而家你哋兩個 DC 坐呢個廁所喺出邊啊！ Yes, sir. 因為女死者體重超過90磅，甚至100磅，所以佢指傷非常重，冇人可以將呢個傷抬得太遠或者拖得太遠，所以兇徒就咁將佢棄置喺雪糕店。如果呢個傷只係被拖過一個短距離，咁就同我嘅假設吻合，因為女死者喺箱內嘅位置未有變換過。由於個箱外邊有繩保護住，咁所以就算係曾經喺地上邊拖過，都唔會留低任何痕跡。呢條筆搞掂未啊？搞掂啦，等你啲 slice。經過我哋化驗過疑兇嘅29件衣物纖維，發現咗其中一件衣服嘅纖維組織同埋死者身上發現嘅15條纖維係完全一樣嘅。呢件就係疑兇衣服嘅纖維組織，係放大咗75倍嘅。A 同 B 喺死者指甲度發現 ，C 呢係疑兇件衫嘅。A 喺屍體嘅右手發現 B 係疑兇衣服嘅纖維。A 喺屍體度發現 B 係疑兇件衫嘅。呢隻呢就係死者嘅指甲 ，A 同 B 就係衣服嘅纖維。我哋認為科學鑑證同埋環境充分可以證明疑兇係兇手。你認為點啊？可以足夠嘅，不過有2個疑點我想提出嘅。根據驗屍嘅報告，死者遇害嘅時間就喺下晝6點至夜晚11點半呢段時間，疑兇就喺10點鐘後放工就離開啦。會唔會喺呢段時間裏邊有人喺亨利公司殺害死者呢？我哋嘅關科專家好詳細檢查過嗰啲門鎖，係冇被人撬過嘅痕跡。亨利公司呢，一共有6把唔同牌子嘅門鎖。咁其他人呢，就冇可能用8合匙開到門，全間公司呢，淨係得經理一個人有鎖匙嘅啫。我哋調查過呢，佢絕對冇可疑嘅地方。第2點就係疑兇件衫嘅纖維同死者指甲上發現嘅係一模一樣。既然我哋肯定死者屍體曾經喺工場停留過，但係有一個可能性就係疑兇會開工入個工場，留低咗啲衫褲嘅纖維喺度，揩咗喺死者身體上面。假如咁講嘅話，咁即係話疑兇係曾經唔止一次入過呢間工場度，咁佢其他衣物嘅纖維亦都應該俾我哋發現，唔會淨得一件衫嘅纖維係留低喺死者身上，而最主要嘅地方就係喺死者指甲裏邊嘅纖維係經過咗劇烈嘅接觸，先至會留低喺指甲裏邊。
呢一點跡象，正好就係死者遇害前經過咗劇烈掙扎嘅證據。有關呢件案件嘅法庭審判結果，陪審團一致裁定罪名成立。法官隨即宣判被告還手死刑。雖然被告一直否認係兇手，並且先後向高等法院、倫敦樞密院作過多次上訴，但係都被一一駁回，維持原判。後來，港督頒布特赦令，改判終身監禁。